OK，咁大家可以拎翻本 notes 出嚟啊。咁就今日就大家點樣去拖低你考嗰日你側邊嘅分數？暗冰法。語法逐句 check 英文題提示你長問答彈奏戲跳過至勝利似米夜金 film oral 冇難度四來讓我傳授你 JFF 天性不咁今日咧就係教大家擾敵嘅。咁好多人以為咧擾敵就淨係女仔先可以擾敵啦，但係我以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同大家講話，其實男仔都可以。女仔唔使多講噶啦。咁如果觀眾咧女仔應屆考生咧，咁啊低胸啊黑絲啊呢啲就一定少不了噶啦。呢啲咧就着咗之後咧，對男仔嘅攻擊力係非常之強大嘅。今日講下我嗰陣時考作文係點樣擾敵嘅咧，我少少想貼㗎啦，即係家子兵法唔通係？冇錯，就係家子兵法啊！喂，呢啲我阿嫲都唔用。如果你係咁舉手交嗰啲咧，其實係 sense 到係係鳩嘅，係鳩嘅，真係鳩鳩地。但係我嗰陣時咧，我記得我作咗15分鐘就加字啦，跟住目測最少有10個人望咗過嚟我呢度。望一望啊！唔係因為其實頭15分鐘有啲人可能仲定緊題㗎，係啊，仲解緊題。即係我咁樣頭10分鐘咁諗啊，諗跟住見到你家姐我望啊，係啊，咁啊咁再諗咯，咪擾再諗咯。亂佢哋嘅思緒咯。即係我個人認為，即係對嗰啲心態弱嘅人會有影響。反而你對住嗰啲已經係 ready perfectly 嗰啲咧，見到你家姐，橋嗱先驚係咩？仲有2個嘅。繼續請。原來未嚟了嘅。大家都知，即係做數學咧，做 MC 嗰陣時咧，咁啲人都差唔多時間會揭字㗎嘛，係咪啊？係。即係佢一版可能有4-5題咁樣啦。呢個我又少少知喎，但係呢個搞到自己㗎。你未做到嗰下，你係揭啊嘛。揭好大聲咁揭嘅啫，你淨揭嘅啫，你未做到嘅你淨揭係咪？即係嗰版啊，有4題，我做3題就揭啦。哇！佢聽到你揭喎，佢就覺得佢自己慢咯。係咪啊？係你啲撚樣啊，原來係會嘅。佢緊張啊！我就係俾呢啲嗱呢個咧有加翻少少分俾你啊，師兄。呢啲真係撲街嚟嘅，有少少用嘅。因為個問題係咧嗱，以往大家知道係做 MC 咧，即係數學 MC 咧，計翻好似平均每一題係淨係可以用到1分鐘，分半係啦，分半鐘一條，係搞到自己我明嘅，但係哇真係你見到譬如我同床哥咁樣喺度隔離，我做緊第2條，你做緊第2條，隔離條撲街，哇我鉗板喎，即係你要明白個心理壓力就係，喂我已經明知道自己做得慢嘅啦，隔離仲要快我咁多喎。點搞咧，師兄？基本上可能已經震緊啦隻手。係啦，咁但係好老實講，學堂哥話齋，對於一啲心理質素比較強大嘅小朋友咧，都係冇用㗎。係真。咁就要絕招㗎咯喎。喂鬼！終於嚟啦！知你咩料啦？係。試咗啦。最後一招咧，其實唔關事嘅，我唔係有心嘅，但係咧我中意即係計數嗰陣時咧，我好中意摁腳嘅。摁腳。摁腳。冇錯，同埋撻筆。咁我發現咧，即係咁喺度摁，即係咁喺度摁，係咁喺度撻咧。即係我有一次考mock啦，摁完之後咧，我隔離嗰個同學過嚟屌鳩我。佢話你摁咗成程考試咧，佢話佢根本就計唔撚到數咯。佢就掛住睇你摁啊？唔係，佢話因為你知計數要好專心噶嘛，咁你又要睇題目，你又要諗點計。咁我摁完之後，佢話佢做唔撚晒咯，佢話佢有10幾題冇做，係因為我摁腳影響到佢。唔好咁啦，你哋，我想踢波啊！嗰位師兄嘅心理質素爭少少喎。摁腳啦，兩隻腳喺度摁，兩支筆喺度撳，都冇乜影響㗎。間唔中又拍下台咁樣。咁我好老實講，表出你呢個。你唔俾阿 Sir 的出去都有啲暈啦，仲話要屌你老味係喎，少少癲喎師兄。咪就係咯，又唔係咁誇嘅，咁有啲人可能咧冇專心先做到咁，咁都係試下咯。其實咁樣可唔可以投訴你條撲街先？其實應該係可以。係咪？即係老師佢搞笑喎，佢搞笑。好騷擾喎，佢有少少癲喎，係咪先，大佬？但係喺呢個時候，你跌張白卡出嚟。咁就俾你過㗎啦，老師都奈你唔何。喂，大佬，你跌張咁嘅嘢出嚟，你唔驚我對你做啲咩咩？大家唔好緊張。阿 Sir 我㗎，唔好意思，收翻埋先，收翻埋先。有師兄建議搬出去考啊，搬出去個市場度考啊。
搬咗去考都諗到。因為嗰陣時咧，其實你真係考咧會好緊張咁，就做唔出呢啲嘢㗎啦。唔係嗰陣時我係有做嘅，但係唔係特登做咯。即係我家姐其實係我寫撚錯啲題。男仔要擾敵建議女裝。認真唔好。即係我覺得唔好咁多操作啊，係啦，即係可能我哋有陣時話搞下笑，唔好真係做。屌你着女僕嗰啲，你講我咁，我屌你着件恐龍裝入去都得㗎。你要我擾敵容乜易啫？但係唔係講笑，如果你話即係最近嗰啲咩女僕裝乜乜乜咧，街上面而家好撚多女仔着嗰啲日本學生妹look。嗰啲叫做 GK 啊？我唔記得咗嗰啲叫咩名。有個統稱嘅Lolita 係咪 Lolita？唔係日本學生服。JK 係 JK， 即係唔係着到好 exact 靚嗰啲 JK 係 JK。好撚多啊 ！JK 啊，喂 JK 啊 ，G 同 J 都近嘅，着到成尊 GK 咁去嗰啲難搞啊！冇成隻鹽柱啊！係啊，咁啊啲難搞 JK，着到 JK 咁就吸引啦。OK 都 OK 嘅。一拳一件白卡。冷靜啲先。你咁樣一拳咁樣，真係可能唔好話考試啦，基本上可能跟住嗰幾年都難搞啦。咁啊，亦都多謝阿二爺啊，即係提供到即係3則笑話。即係大家有冇用到幾多就自己係啦，自己衡量啦，就唔係焗鳩大家要用嘅，但係就即係先顧掂自己，再去處理其他嘢。冇錯。